大家好啊！又嚟玩《媽咪大戰爭》我哋。咁咧，我之前就拍得多呢個抽卡嘅片啦，好少就拍打交嘅。咁我哋就而家就試下玩啲特殊關卡嘅最後一關。咁前兩關我都破晒㗎啦，不過之後嗰啲仲未有時間破啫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打呢個特殊關卡第一章嘅最後一關，應該可以好快搞掂，因為人哋都唔難。好啦，咁啊，直接開始啦。呢關其實應該都一啲都唔難。咁都係派啲狗同埋一啲蛇，所以盡早搞掂，如果唔係後面就好難打嘅。呢度要儲啲錢去買翻其他嘅。前面就派兩隻比較攻速比較快嘅貓去擋住前面啲怪先，跟住後面就派啲比較勁少少嘅。跟住而家佢哋出猩猩同埋隻河馬，其實完全唔難打。好啦，而家已經攻到3萬血，即係一啲都唔難打。即係啲比較精英級嘅怪擋住條路。好啦，睇黑狗。黑狗其實主要唔係強，即係算係比較煩。再放翻小怪過去頂一頂，已經攻到1萬血到。